喺我眼前呢部就係 VHT D20嘅雙頭全膽機嘅，咁我配咗下邊呢個 VHT 同系列1乘12，佢呢個係用咗係 Selection G12嘅 speaker 嘅，咁啊配搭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呢個雙頭有咩特別呢？首先佢20W輸出啦，膽20W都唔簡單㗎。咁另外呢，嗱呢份係一個 PM，咁有個特點，佢有3粒掣可以控制音色嘅，分別係呢個 Bright 啊、Medium 同埋呢個 Deep 嘅。咁中間有個 EQ 啦。咁呢邊中間呢個呢就係 Overdrive 嘅多少啦，同埋有個 Volume 嘅，呢邊就 Master 同埋呢個音色。咁後邊呢就有幾個選擇嘅，第一個 Send Return 就必須有啦，你周邊嘢要駁落去啦。另外有4、8、16 3種音數嘅喇叭接駁方法，佢可以接駁2個 speaker 嘅。咁你唔同嘅駁法有唔同嘅音色，咁啊大家可以買嚟慢慢試下。咁另外我哋開始測試下呢個聲音先嚇。好啦，我哋先試下個清聲先嚇。咁我呢就全部中間嚇，公平啲嚇。咁啊3粒音色掣唔喐佢，Volume 中間，咁啊聽下個聲嚇。非常之清楚嘅。咁如果我哋喐少少啦嚇，膽機嘅少少就好多噶啦。推下個 Bright 啊，開埋個 Mid EQ 啊 ，EQ 我盲推啊，全部推多啲嚇。平時我夾嘢推盡佢嘅。咁啊，好，再試下個聲有咩分別嚇。大粒好多嚇，咁啊膽機嗰個可以調嘅嘢就好多空間可以玩嘅。咁啊轉頭我哋試下呢個拆聲嚇。咁我哋試埋個拆聲先啊。咁呢啲膽頭呢，譬如我呢個開盡啊，3粒音色我全部中間啊，我呢度全部中間嚇。咁啊拆聲開盡，佢大約都係呢個聲嘅啫。譬如你玩啲 Old Fashion，譬如呢啲啊。呢啲夠嘅，但係如果彈啲 riff 咧，爭少少嘅，咁咧爭少少唔緊要嚇，我俾少少佢，即係開晒，嗱會係行好多嘅。嗱咁啊拍埋呢粒中音啊，就可以炸 call 啦。嗱咁啊聲啊！夠玩㗎啦嚇，咁啊有貨喺度，有興趣嚟睇睇，多謝晒。